50肩咧，咁我哋咧就分開嘅輕同重即係個病情輕重之分。咁咧我哋點知嘅係50肩咧？咁嘅50肩有個特點嘅就係有個功能障礙呢個咧就係診斷50肩嘅主要嘅症狀。咁咧點樣叫做功能障礙咧？咁嗱，我哋可以遞到前屈、後伸、外展、內收可以做到呢啲動作嘅。但係50肩咧，佢就做唔到呢啲動作嘅。佢遞到呢度咧已經好痛啦，再遞高啲遞唔到啦。咁呢度咧扯住好痛啦。咁我叫佢喺後邊咧，咁佢做唔到呢個動作。如果做摸背呢個動作咧，佢更加做唔到啦。咁我哋咧分嘅輕同埋重咧，就睇嘅隻手遞個後邊正常咧，我哋可以隻手咧可以轉上可以轉咁咧正常咧可以摸到呢個肩胛骨對側肩胛骨嘅下角係唔痛嘅。如果佢遞到呢度摸個肩胛骨呢度咧，隻手已經好個膊頭已經好痛啦。咁呢個係輕度嘅肩周炎。中度嘅咧，你摸到腰呢度咧已經好痛啦。再上啲咧，佢都做唔到呢個動作。再上啲唔得啦。咁呢個咧就係中度嘅肩周炎。咁如果嚴重啲嘅話咧，隻手遞到嚟呢度咧已經好痛啦，唔喐得啦。喺褲頭呢度已經再唔喐得啦。咁呢個咧遞到呢度咧，已經做唔到啦。同埋咧，佢梳頭嗰個動作咧，佢做唔到嘅。咁呢個咧。點解佢會做唔到呢個動作咧？就係個肩關節嗰啲軟組織黏連黐實咗，佢主要咧就係嗰個關節囊黐實咗，所以咧你一喐嘅時候咧就扯住佢就好痛啦。咁呢個先係正式嘅係50肩。嗱，咁50肩嘅症狀就係咁啦。我哋依家嚟睇下 CVC 點樣去用手法治療啊！全球首個道教電視頻道，道通天地 www.taoist.tv